我個名叫鍾蘇，我都未夠1歲，我爹哋媽咪已經帶我到沙灘嘅海邊玩。開頭嗰陣時好驚㗎，啲浪聲好嘈，啲水仲好鹹添。反而大個咗就最鍾意去沙灘玩，尤其喺夏天嘅時候，個海同個海灘就好似我嘅遊樂場一樣。但係爹哋媽咪都時時刻刻提醒我一句說話：欺山莫欺水。但係到咗而家，我睇到嘅係啲人已經欺負完個山，再欺負啲水。